劉家良，佢練嘅功夫係以洪拳為主。追溯佢嘅師承來歷啊，由少林至善禪師開始，跟住係花拳陸亞彩、廣東十虎嘅黃麒英同埋佢個仔黃飛鴻，四大弟子之一嘅林世榮，跟住就係劉家良嘅父親劉湛，最後就到佢自己，可以話係家學淵源，稱得上係武林世家啦。劉家良師傅學武嘅經過係點嘅呢？可能好多人都唔知。嗱，聽講話係同一場擂台賽有關喎。咁呢場擂台賽啊，對劉師傅影響咁大啊，睇嚟佢嘅激烈程度啊，一定唔少得過呢一場西洋拳賽啦。我喺7歲嗰陣時讀書，咁一班同學咧將啲台拍埋一齊，咁啊喺上高咧當係打擂台，咁啊邊個打輸咗跌落擂台咧？咁嗰個呢個代價咧就同嗰個贏咗玩書包，我啊首當其衝，日日我都打輸俾人打落地下嘅，咁日日都同人玩書包啊！咁有日咧就俾我爸爸嘅助教見到我同人玩書包，咁佢話：阿良，你做咩同人玩書包啊？咁我梗係唔敢講啦，咁卒之我都講咗出嚟，我話我打嚟又打輸咗啊咁講，咁我助教就好嬲，我話點解你唔學功夫咧？你學功夫又唔使打輸啊嘛咁講，卒之咧我就跟住我助教功夫，學咗1個月啫，點知真係打得喎！咁之後咧，我對功夫咧係有種興趣㗎。